今日介紹 Sony 嘅 WH-1000XM5 嘅 headphone。外形咧同 XM4 咧都有少少分別嘅。好，先嚟講講規格。咁 XM5 咧比 XM4 咧，其實 XM5 就輕咗好多嘅，只係250 gram 嘅啫。咁其實攞喺手嘅時候，你就分辨到咧佢個重量咧的確係輕咗 XM4 好多嘅。咁但係單元方面 ，XM5 咧就用咗30 mm 嘅單元，比起 XM4 咧就少咗10 mm 嘅。咁而頻率響應方面咧就4 Hz 至40 kHz 嘅。無論你降噪好唔降噪好啦，其實嘅分別就冇分別嘅。咁同呢個 XM4 咧係相若嘅，基本上係一樣嘅。咁啊靈敏度方面咧，只係得102 dB 啫，比起 XM4 咧就少咗3 dB 嘅。咁啊藍牙版本方面咧，就由 5.01 更新到 5.2 嘅喺 XM5 嚟講。咁啊 support 格式方面咧就係 SBC、AAC 同埋 LDAC 嘅，係依然都係冇 aptX 嘅。咁啊當然招牌嘅降噪功能係有啦。咁啊比起上一代 XM4 咧係用咗2粒 chips 不同嘅 chips 去做嘅。咁啊先嚟試用手提電話作連接測試啦。咁啊一如以往啦，亦都係有自家嘅 Sony Apps 咧去調節呢個聲效啦，咁同埋降噪嘅 function 同功能嘅。咁啊 Sony 嘅黑科技啦，咁 XM5 嚟講咧喺降噪功能咧相當之了得啊！基本上係過往嘅降噪時候咧，如果唔聽歌咧就咁純粹試一試降噪咧，有着個壓迫感嘅。而 XM5 方面咧係戴之後，就算唔聽歌咧就咁開啟嗰個降噪模式之後咧，嗰個壓迫感咧就反而係冇咗嘅，都戴得幾舒服嘅。咁而降噪方面嘅環境聲咧，其實都降咗8-9成嘅，基本上人聲咧係依然聽到，但係比較細聲啲咧。咁所以一般嘅降噪咧，通常都係就唔會減去呢個人聲嘅降噪嘅。咁所以佢就着重於我發覺就着重於呢個位，咁變咗人聲喺周圍環境咧就冇乜嘅，即係可能8-9成冇咗噶啦已經。咁當然少少係聽到噶啦。咁但係當然聽歌嘅時候，當然係冇晒呢個環境聲啦。咁基本上咧，我就覺得咧喺 XM4 同 XM5 裏邊咧，其實我覺得呢個位置咧係雖然打下降噪功能相當之犀利，咁但係 XM5 嚟講比較之下咧，其實咧佢嘅壓迫感咧就冇咁大嘅。都係同之前一樣啦，所有嘅聲效力都可以調校用自己嘅方式，咁可以選擇自己個喜好啦，而再作調校設定嘅。咁所以咧喺呢一 part 裏邊咧，我首先咧就 off 咗佢嗰個嘅 equalizer 啦，嚟作呢個音效測試。咁純粹係呢個直出嘅啫。咁其餘功能咧，其實咧同上一代 XM4 咧係分別不大嘅。咁所以呢度咧唔再去作呢個詳細嘅講解啦。咁先嚟聽聽 Kenny G 嘅 live 嘅現場版啦，整體立體感啦同埋音場咧都尚係闊嘅。咁而細緻位啊、啲弱音位啊、觀眾聲嘅微弱聲線咧，亦都聽得清楚嘅。咁再聽下鋼琴聲方面咧，整體立體聲咧，咁同埋呢個嘅鋼琴咧嘅聲效咧，高頻方面咧就相當之應該咁講，高音方面咧就冇咁刺耳嘅。咁其實咧，我嘅感覺上咧，同上一代 XM4 咧就差唔多嘅啫。聽下呢 Dusty Bottle 呢個 pop song 啦。咁呢隻歌本身低音咧相當之強勁嘅，喺 XM5 咧聽落去咧，反而咧就拆聲，唔知點解。咁唔知係咪因為個單元細咗咧？至於係拆方面啦，拆聲就講咗啦。咁女聲方面咧，呢個歌咧，如果嗰個分析力咧唔夠高嘅話咧，咁基本上咧就聽到啲重低音嘅啫。女聲唔知唱乜嘅，咁但係呢個位置上面咧，女聲依然都聽得清楚嘅，只不過咧低音方面係少拆聲嘅啫。咁同場隔離咧，其實都有 XM4 我試嘅。
咁啊即刻去比較之下呢，咁啊當然 XM4 係冇咗呢個問題啦。咁如果大家想有興趣嘅，想睇睇我 XM4 嘅評測嘅，咁啊你可以去睇一睇下一條片呢，作呢個 XM4 嘅講解。Genie Grace 現場版本整體立體聲啦，咁同埋呢現場感呢都係唔錯嘅。咁啊低音部分當然有着呢個 Sony 嘅招牌嘅低音啦。咁啊再聽呢日本嘅 Pop Song 啦，整體立體聲呢 fit 到流啊，基本上呢嘅 headphone 呢雖然係日本 design 啊，咁但係整體個配合呢個日本嘅流行曲呢，配合得天衣無縫啊！先嚟聽聽呢個通話質素如何啦。而家試緊 Sony WH-1 XM5 嘅 iPhone，F12345678910，F12345678990。咁啊，整體嗰個聽感呢，咁其實係相當之唔錯嘅。咁喺呢個如果比 XM4 同 XM5 之下呢，咁其實個聲底呢，我就覺得差唔多嘅。咁但係唯獨呢佩戴嘅時候呢，係比 XM4 真係輕好多。咁所以喺呢個位置上面呢，佩戴係相當之舒服嘅。咁而喺降噪方面啦，咁因為佢又用咗2粒 chips 啦嚟做呢個控制呢個環境嘅噪底啦，咁整體嗰個環境聲嗰個壓低咧相當之大嘅，咁大得嚟咧剛才都提及過啦，就係咧佢就冇咗 XM4 嗰種壓迫感嘅。當如果唔聽歌嘅時候，純粹我中意去降噪，唔想聽到周圍嘅聲音咧，喺呢一個位置上面咧 XM5 咧做得相當好。咁你至於聲底方面咧，其實我就覺得一貫嘅 XM嘅系列啦 ，XM4 同 XM5 咧其實都差唔多嘅喺聲底方面。咁啊，電子產品雖然係有新買新啊，咁但係睇下大家嘅取向啦。究竟你需要聲音啊，定還是我需要嘅環境聲嘅降噪功能呢？究竟係邊一樣重要啲啦？咁啊，由大家決定啦。喜歡呢條片嘅，俾個 like 我啊，多啲 share 同多啲 like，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撳埋個鐘仔，有新片就會通知大家。拜拜。